喺呢度坐住梳化睇埋呢個山景，望出去咧心情都靚好多。成個園林，而且咧影姿非常之高啦，睇出去路又有一邊。咁京橋巴士咧就對面係一個落車地點嚟嘅。咁我哋上車地呢個單位咧平算做平㗎啦。咁再加埋咧佢家具都可以用得着長身，冇需要重新修補各方面Hello， 大家好，我係十里行坑經紀人弟弟。今日咧就嚟到咗二期呢度啦，十里行坑嘅二期三南海北區。北區咧呢個屋苑咧會比南區咧要細少少吓，總共分咗兩個區，左邊南區，右邊北區。咁南區嗰度咧社區會更加大啲啦吓，咁北區呢度咧總共有5座樓可以組成嘅。咁點解要過嚟北區咧？因為介紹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嘅一個2房單位俾到大家吓。等陣再同大家上去一一講解下。咁北區呢度落咗樓下咧，往左手邊咧就係京橋巴士同埋公交車嘅上車地點啦。行過前面少少嗰度咧就係啦。咁呢度咧就可以坐車去到我哋嘅霞涌啦，去到大灣片區啦，非常之方便。對面咧就係落車地點啦，你步行過呢個斑馬線咧，就可以嚟到呢個北區呢度吓。咁你呢個屋苑咧，樓下咧就係一個社康醫院，仲有，如果你係中意食齋嘅咧，呢度有個齋鋪吓。都係好多港人朋友過嚟食嘢打卡嘅。咁上邊有價錢啦，都係俾大家拍咗呢個空鏡俾到大家去了解下呢啲消費各方面係點樣嘅情況。咁對面咧其實南區咧都係有食嘢買餸嘅地方都係特別多噶吓。咁呢度主要係睇翻山景田園風嘅景色，園景為主嘅呢啲單位嚟嘅。咁呢個2房單位咧，確實去比我哋嘅水藍天嗰度咧就會更加平啲啦。如果你想幾乎睇到水藍天有啲係10幾萬或者13萬，或者係10幾萬18萬呢啲，呢度咧2字頭就可以買到2房單位，非常之唔錯啦。景觀各方面都係比較吸引嘅。好，而家上去睇睇呢個單位究竟如何。如果你中意我哋嘅視頻，記得訂閱點個 like。好，而家上去睇睇。好啦，咁而家上到呢個實體單位，睇翻呢套係69平方嘅。咁69咧，佢嘅走廊位置會更加闊綽啲啦。咁我哋嘅餐廳位咧，就會更加舒服，冇咁逼㗎呢個位置。咁見到咧，佢呢度咧就擺咗長台啦，4人凳。咁呢度食飯咧個空間咧就會更加舒服啲。喺呢個位置可以做多一個餐邊櫃，連埋一個鞋櫃都得㗎。所以呢個位置咧就更加好設計啦。咁再過翻嚟，有一個添藍色嘅呢個梳化。仲有佢茶台就冇啦，茶台有喺呢個位置嚇。咁到時候咧，你可以買一部55寸或者65寸嘅大電視掛喺牆上邊。咁呢度咧佢就客廳呢個位置就冇裝空調啦嚇。咁窗簾咧就做好咗啦。燈泡咧就呢啲佢應該係換咗。早期嗰啲咧就係黃色黃膠膠嘅嗰啲燈光嚟嘅嚇。呢個係就係白色嘅燈啦嚇。咁如果你覺得呢太普通啦，咁都可以換翻啲吊燈各方面嚇。咁我哋再出翻呢個露台，睇出去咧就望住呢個石華大道啦。咁京橋巴士咧就對面係一個落車地點嚟嘅。咁我哋上車地點咧就喺北區，落車地點喺南區嗰度都非常之好分別㗎啦嚇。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三南海嘅北區啦嚇。咁呢個朝向咧又朝邊度咧？呢個屬於東北方向係啦，東北應該屬於東北方位，冇錯。好，咁我哋再睇翻露台都係呢啲弧形嘅設計啦。咁裏邊咧就總共係有2間房同埋廚房、廁所各一間。我睇翻呢個第一間房先。房間咧呢度就擺咗1.3米左右床褥，係啦，呢個位置咧就可以做翻一個我哋嘅梳妝台喺呢個位置嚇，向住出邊嘅景色。廚房乾淨呢啲嘢咧唔需要咧，到時候做翻個清潔就得啦嚇，冇咩好大嘅呢個廚房嘅味道。TCL 嘅3段式嘅門啦，咁呢個係比較苗條啲嘅，可以買大少少嘅雪櫃。再睇翻呢個位置，正常咧都係有擺一部我哋嘅呢個叫做洗衣機喺呢個位置。
熱水器全部都係有。咁到時候咧就要封窗啦，因為落雨天咧可能水會撇翻嚟，係啦，撇翻入嚟。咁再睇翻住呢個廁所做咗個拉鏈嚇，因為喺10零間幾乎咧60幾平方，你冇辦法做到呢個乾濕分離，需要面積70幾平方先得嚇。嗱，咁呢個坐廁洗手盆呢啲有啲人咧就會幫廚房生活露台咧唔需要咁多嘅情況下，會打出去個廁所空間咧就會大啲啦。再睇翻主人房，咁主人房嘅牆身咧都係呢啲米黃色嘅家私咧就見到呢啲唔係話十分之好，可以用得着帶咗一部格力嘅空調機主人房呢度睇出去同我哋頭先主露台望出嘅景色都一模一樣，兩部空調2間房都係有齊晒。咁呢個單位咧轉做比較乾淨嘅添加下自己嘅呢啲家電就可以入嚟住翻啦咁我哋講翻呢個價錢，2房單位位於森林海北區呢個價錢幾多咧？總價只需215000蚊就可以交易啦。咁仲有冇平平地嘅價錢咧？有，好似嗰啲2樓、3樓裝修麻麻地嘅，要重新執一執嘅，其實咧可能20萬出頭多少少啦，但係咧佢樓層咧冇咁靚仔啦，同埋咧內本裝修咧就會渣啲需要重新去調整一下，可能計翻條數咧已經係差唔多啦，所以呢個單位咧平算做平啦。咁再加埋咧佢家具都可以用得着牆身冇需要重新修補各方面做燈泡咧，如果比較介意咧，就重新換過呢啲靚嘅吸頂燈就 OK 啦咁成間屋咧情況都 OK 嘅咁如果大家對於想喺10零人攤想揾個平平底嘅2房單位，但係咧就係如果中意3期嗰度位置咧都係有嘅。咁類似呢啲單位咧就啱啱要加多少少啦，2-3萬左右都可以買到。睇翻自己，如果你想要一個性價比更加高嘅呢個單位咧呢個2房單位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旁邊就係半海環山嘅呢個露營基地啦。咁平時你可以約朋友一齊去過去嗰度玩都冇問題。喺呢度記住咧，有台高爾夫球車會十分之方便雖然話經常話高爾夫球車唔可以上路邊你唔好經過去大灣嗰度咧，就唔係好使憂啦。如果見到有啲警察咧，嗱聲掉頭翻去，我哋經常都係咁揸嘅，所以咧睇情況嘅好啦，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森林海嘅北區2房單位到呢度。如果有興趣，掃碼添加阿啲右上邊嘅2個二維碼啦，可以到現場過嚟睇一睇，比較下其他區域南區、北區有咩唔同，或者想了解商業中心嗰度嘅3期嗰個位置2房、3房呢啲單位都係有齊晒嘅啦好啦，今集咧就分享咁如果中意我哋視頻，點個 like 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喎。今集咧就介紹咁，下集再見，拜拜。頭先咧準備結束嗰啲條片啦，但係咧睇到呢個單位更加靚仔喎，同樣都係2房單位，都係位於呢個北區呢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望足晒成個園林，而且咧隱私非常之高啦，睇出去綠油油一片，望足成個山景。呢個單位我哋港人朋友們一定非常之喜歡啦嗱，呢個咧係67平方嘅2房單位嚟嘅，有少少唔同係走廊位置。我哋一入去成間屋咧係業主未住過嘅新屋嚟嘅，自己買翻個家私就可以住翻咯喎咁67同69平方有少少唔同咧，就係呢個走廊位置會窄咗少少咁嗰個位置咧會更加闊綽啲啦。我哋頭先睇翻嗰套呢套景咧都靚仔嘅喎，喺呢度坐住梳化睇埋呢個山景，望出去咧
心情都靚好多好多啦。確實比我哋睇樓啊嗰啲單位咧更加靚仔嚇。嗱，咁裏邊咧就到時候咧買自己嘅家私啦、餐櫃、餐廳啦，同埋我哋嘅梳化啦、小茶台啦，呢啲擺喺入邊就得啦。牆身都係非常之乾淨噶啦。一二三，三個燈泡咧，後期換翻新嘅啦，即係換翻嗰啲白色嘅。呢個冇通有電，係啊有電嘅。好，咁我哋睇翻廚房，其實都係大差不差噶啦。裏邊咧就係新新淨淨。到時候咧就買翻自己煮飯各方面嘅嘢啦，洗衣機啊各方面。咁睇翻呢間房，第一間房擺翻米3半都得嘅床褥。望出去窗面就係山景啦，睇山景為主。咁呢個第二間房咧，就係我哋主陽房，呢個窗面會更加大啲。哇，成個落地窗望出去景都係比較靚仔嘅嚇。咁呢度咧就擺翻米半啊米8大床都得，兩邊咧擺翻個床頭櫃，做翻個定制櫃啦。嗱，咁呢個咧牆身非常之乾淨。幾乎咧唔需要重新油過漆面各方面啦嚇。再睇翻廁所，廁所咧呢個確實有少少好舊式嘅燈，米黃色嚇，呢啲都會換過，好唔舒服。咁呢度咧佢69平方就冇辦法做67平方同69都一樣，冇辦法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但係有做翻個拉鏈咁啦。咁成間屋睇完咗啦，咁呢個價錢幾多咧？總價只需要208000蚊就可以交易買到呢個全山景嘅單位。如果你冇辦法選擇到海景，可以睇翻山景都係唔錯啊！起碼係開揚嘅單位啦，舒服啦嚇。咁幾乎咧呢個兩房單位咧如果係1到2個人住，非常之舒服，要求非常之開揚嘅景觀，唔錯嘅選擇。價錢平平地，比我哋頭先嗰一套咧價錢就平咗1萬蚊左右啦。咁嗰度咧就帶咗家私嘅，咁呢度咧就係得屋全新未住過，要自己去添加嚇。其實嗰度嘅家私都唔會話好貴，平平地。你話1萬蚊搞唔搞掂成家嘅家私？冇問題嚇。就睇翻自己去比較啦。想要靚嘅景觀，揀翻呢套兩房；想要一個簡單啲，想要做到拎班入住，唔追求呢個景嘅情況下，就揀翻頭先嗰套啦。呢兩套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噶啦。好啦，今次單位就兩房單位就介紹咁。咁如果咧大家對於想了解深樓海，無論係呢個十里銀灘嘅1、2、3期維港灣呢啲單位都係有齊晒。無論你想買樓放盤，或者你而家買咗十里銀灘嘅單位想出售或者係置換嘅情況下，都可以聯繫我哋噶。或者你係想要短期想租個十里銀灘呢度都可以嚇，我哋都係幫助到大家。好啦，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下週見，拜拜。